而家我哋上嚟呢度，呢個叫咩地方啊？呢個叫 Pulau Koyo。呢個叫做 Pulau Koyo。呢度我哋就喺呢度嘆下啲風景咯。風景優美啊，又個氣候又比較涼爽啲咯。上到呢度好過癮㗎真係。你唔嚟呢度咧，就當你冇嚟過呢個桑格拉呢個地方出名下嘅。邊又有佢係一個湖嚟嘅，佢係一個湖嚟嘅嗱啲湖包圍住我哋好大嘅地方好大嘅湖呢度。呢個地方叫做 Pulau Koyo。Pulau Koyo。Pulau Koyo 嘅地方咯。又話嗰啲 van 車唔上得港噶啦 ，van 車上得嘅。Pulau Koyo 搵生奶糧呢度嘆下，如果要中意飲酒嘅有大把。你愛飲乜嘢都有有酒好多酒喺度上嚟呢度坐喺度嘆下個 B， 飲下茶幾寫意呢啲地方，係咪？同你企埋喺度幾寫意。佢驚熱嘅條嘢，好驚熱嘅。上嚟呢度食嘢或者飲嘢啦，有嘢食，有得飲，入到嚟唔好意思要食啲嘢飲啲嘢咁。有咖啡啦，而家撳一撳咪清啲啦。飲啲嘢啦啲。這個也是好多嘢。這個是台青，ice 咖啡，那個泰國嘅，對泰，還有 ice coffee， 泰好多嘢，食咩都有。這個是他招牌的dirty coffee。